咁多位大家好啦，翻到嚟我哋今集嘅投資筆記啦。咁啊，今日係星期三，咁啊咦，你終於唔使飛咯咩唔使喎？飛？你唔使飛嚟飛去咯，我唔飛你今日可以我唔飛我點會坐喺度？翻嚟啦，咁樣。今日咧我哋嘅港股咧25,915點啊，升62點。咁啊，大市成交金額咧2,780億。又唔夠3000億喎。唔夠啊！窒窒地。同埋都係。美股1號啲錢又翻去咁喎，喂，俾你好係啦。你講多次。美股1號美股破頂啦，係咪？係。美股1號啲錢就翻去咯。哦，咁正常啊。係咯。唔係，其實美股唔好啲錢都過去都啱。唔係，美股唔好啲錢喺度㗎，你睇下7月。即係我意思係。升咗3000點啊！如果美股唔好咧，我自己有個諗法就係咧，撈底咯，慢慢。係咪？難得佢跌喎。咁你有冇撈啊？早排？冇買基金啫嘛，我都係。即係儲。ETF？係啊，嗰啲咯，同埋一啲係咯，基金每個月儲咁樣嗰啲咯。係啊。冇啊，咁啊，大家好啊，有咩咧就大家好歡迎喺我哋嗰個留言板嗰度咧繼續留言啦，咁啊。會有細俾我，咁犀利。係啊，哈哈咁樣啊嘛，有咩就可以繼續傾啦，咁啊，今日我哋嗰個大市咧其實都咬唔上又咬唔落咁樣，去到26,000，琴日啦。穿一穿又再打翻落嚟，冇辦法㗎啦！嚟到呢啲齊頭關口咧，係會有啲阻力嘅。同埋7月升咗3000幾點，你上方又係第二季嗰個平台區，咁你自不然嗰個阻力係大嘅。係啊，咁我諗都要需要整固下啦。同埋你睇要視乎兩樣嘢，第一就係、一啲例如匯控啊等等呢啲7月好強勁嘅傳統股份，佢可唔可以維持個強勢？我唔使你升，但起碼你唔好懟落去。係啦，呢個暫時冇乜嘢嘅啊，因為暫時個走勢未變差嘅。咁好。咁但係第二樣就係真係要睇翻嗰啲重磅科技股，佢哋生唔生升啦嚇，走勢有改善，但係未轉翻強勢。即係700啊，988。咁嚟緊都會有啲業績啦，睇下會唔會成為一個催化劑啦。有同埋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佢哋嘅一啲AI 模型啊，或者 AI 相關嘅業務，咁可唔可以俾到市場一個即係收入增長嘅憧憬啦？其實呢個都係即係整體投資市場大家好關注嘅一個即係 topic 嚟嘅。咁你睇翻喺美股市場有一啲即係科技巨頭啦，佢哋之前走弱，因為你佢 AI 而嚟嘅 capex 大增，大家擔心。咁而家大家都你情緒算樂觀，大家就會覺得啊，你呢個投資係啱嘅咁樣。咁我哋一陣睇有冇時間講下一啲業績股啦，喺美股嗰邊。但喺港股呢樣其實雖然嗰個指數嘅組成指數嘅成分股嘅組成同美股有啲唔同。咁但係始終大家個 topic 上面嗰個主題上面都係會睇住 AI 對佢哋嘅一個影響嘅。但係近排AI 咧對於港股嗰個影響，你覺得有冇之前咁大咧？點解咁講咧？冇，因為好似近排都啲資金都係喺美股嗰方面炒嗰啲晶片類啊、AI 類啊咁樣，但係反而香港嗰啲又見唔到好誇張嘅升勢咁樣。你睇十大成交喎，十大成交咁你同 AI 有關嘅其實都唔少啊。長600。嗱，我哋逐嘢讀出嚟啊！嗱，頭十大係乜嘢咧？今日十大成交3033啦，即係南方恒生科技啦，佢係跟係科技指數㗎啦。咁科技指數成分股咁大家都熟㗎啦。你哋重磅股就係騰訊咧今日成交榜排第3嘅。咁第二位係咩嚟咧？盈富基金。咁盈富基金都係跟恒指啦。好啦，咁跟住第4就係阿里巴巴。第5係隻建滔積層板。建滔積層板犀利咯，佢喺100蚊懟落去，斬到去剩翻20幾蚊嘅。係啊。而家嘛，而家彈翻上嚟34啦。咁但係佢係即係嗱，我通常對啲大股東減持嘅股份係有啲疑慮嘅。咁佢冇公司減持嘅。咁當然公司就解釋話佢可能入邊有少少股權重組啊之類啦。但係睇定啲先啦。呢啲就正話呢個人問我，喂，好唔好搏反彈嘅？搏反彈係可以，但係你要我重新揸翻佢嘅話，除非個估值真係好平，我而家唔算一個好平嘅估值。觀察下先。咁第7位今日成交係有隻中芯國際981。咁勉強都係同 AI 有關啦，同埋有少搏反彈啦，追落後啦。第8就一定有關啦，就253智普。
智普就開始有翻少氣息嘅股價。先前大家知道7月初嘅時候就佢啱啱上市半年，咁就叫 so-called 生日股。咁或者半歲股啦。通常都會有一啲新股解禁，令到佢股價就比較波動少少。咁呢啲嘅減持係咪已經差唔多完咧？有機會嘅，通常因為呢一啲嘅減持都維持1個月至個半月左右。咁所以個股價係咪都乘勢開始有翻少少起色咧？呢個我都覺得可以留意。咁跟住仲有隻南方海力士啦，咁你見到啲VM 股咧其實都有翻個即係改善喺度。南方海力士都係要提大家啦，而家就話有少少動態槓桿啦，但係個本質上佢嘗試去追蹤啲即係槓桿咧，其實即係追蹤2倍嗰個槓桿咧，咁其實永遠都係每日咁樣追蹤，就唔係長期咁追蹤嘅。你記住有槓桿嘅 ETF 一定係咁嘅。好啦，呢個就睇埋第11、第1228就係恒生中國企業跟國企指數嘅。咁其實仲有11啊，華宏力1347。喂，咁頭11位都係同 AI 相關啦，個主題其實我哋都冇離題喎，咁好 OK 喎，叫跟到喎。咁所以其實喺呢個 AI 範疇裏邊嘅話咧，港股都仲算係熱炒板塊嚟。係啊，只不過就始終你話影響恒指嘅，你去咗差唔多10% 係匯控，咁你仲有有幾個 percent 係隻1299，咁仲有一堆嘅內銀。咁所以你見到喺嗰個恆指度個反應唔係咁大啫。咁匯控都有消息啦，不過就可以轉頭再講。但係今日咧，我哋都可以講一講咧，因為近期都係一啲業績公佈期啊嘛。咁啱啱都有講就係669啦，669都即係港股我哋嗰隻669係嘛？係啊，啱啱有講過咩？唔係啱啱冇啊，係嗱，不過咁喎。你講嘅時候。係啊，不過咁669都升得幾誇張。我啱啱冇同你講嘅就係其實669算係 AI 相關股嚟㗎。都想 ask 你啦，啱啱就係。係咪都係 AI 類咯？就係。你覺得？你啱啱都已經講咗創科。係啊。嗱，創科做咩嘅先？電鑽。最出名就係電鑽。我啱啱就係諗緊佢唔係嗰啲工業，即係叫做工業嘅類別咩？係啊。有樣嘢咧就係，喂，如果咧你想揾一啲即係你覺得好鋪嘅裝修，唔知你覺得乜嘢裝修嘅，或者啲工程人係覺得鋪嘅咧？我自己覺得啦，首先佢對自己啲架撐有執着嘅咧，呢啲人就起碼都18、9不離十嘅。咁所以咧，如果嗰個裝修佬咧，或者係嗰個師傅咧，佢用 Milwaukee 嘅架撐咧，我會有少少留意嘅。因為 Milwaukee 係貴㗎。喺行內明顯地貴上去嘅。咁亦都因此咧，創科不嬲佢個毛利率都係好高嘅，30幾個 percent。你諗下工業股有邊隻可以30幾個 percent 毛利率？咁創科就做到啦。而今次佢個毛利率咧，你見個股價點樣抽上去啊？因為業績話俾佢聽，佢個毛利率去到42.9%。佢對上係40.3%，即係增長咗258個基點。係啊，呢個係佢最主要嗰個股價抽上嘅原因。冇嗰個營業額就唔係升好多嘅啫，升6個 percent 嘅啫。嗰個純利就升咗17.5% 啦。呢個增速咧就叫做好過預期，亦都係超過嗰個收入嘅增速嘅。係啦，嗱幾樣嘢啦。如果大家有睇佢個業績啦，啱啱所講嘅 Milwaukee 咧，係佢嘅旗艦品牌嚟嘅。佢其實算係一個高毛利率嘅一個產品啦。我想睇下佢樣嘅，你繼續啊。MILWAUKEE 係啦，有啦，即刻嚟嘅時候，我可能見到個樣我就會知道。係啊，響朗豪坊你會有間鋪頭㗎啦，呢個就係佢個 logo 啊。比較少見。少見啊？我通常見嗰啲都係藍灰色啊。藍灰色嗰隻咧係我知你講邊隻，嗰啲都係一個牌子啦，我只能夠話。但係 Milwaukee 係最貴嘅。Milwaukee 嘅強項咧就係佢個充電系統。佢一嚿電可以幾乎嗱，你碌圖碌落去，你見到有一紮架撐啊。佢一嚿電可以用晒呢架撐嘅。叫咩叫做？係啊。佢一嚿電就可以用晒。通用㗎。咁呢個係佢本身一個賣點嚟啦。咁同埋佢都有一定嘅可靠性。係啊。以往就可能我哋細個嘅時候咧，你啲裝修師傅就拉住條線啊、轉牆啊。而家用無線㗎啦。而家一定要充電㗎啦。係咯。咁但當然啦，唔係得佢得嘅而家，但係佢係
技術比較成熟同埋比較可靠嘅。咁、嗯所以行內你會見到一啲比較有要求嘅師傅或者有規模嘅公司咧，會用 Milwaukee 嘅。係。啊，點解佢係 AI 相關咧？講咁耐，唔係咁係咪用 AI 點轉？梗係唔係啦。我啱啱就係諗緊係咪記錄翻你哋之前嗰啲裝修嘅？唔係，唔係諗多咗，冇。唔係點樣 AI 工程 AI 因為AI 其實牽涉到一啲數據中心同埋建設。咁 Milwaukee 嘅銷售增長啦，Milwaukee 係增長咗9.7% 嘅按年，佢係佔總收入成70%咁多嘅。其實公司自己都話嘅，呢個係受惠於美國數據中心嘅建設啦，電網嘅升級同埋技工嘅短缺。技工短缺就要一啲靚啲嘅架撐啦。咁 Milwaukee 嘅定位通常都係一啲專業級、職業級嘅，因為啲大集團去用嘅好多時。咁你喺數據中心起一啲電網，唔會係單頭師傅做嘅通常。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喺香港就比較多見一啲單頭師傅，佢哋都會用 Milwaukee 嘅。咪但係我都係諗唔到關 AI 咩事。你 AI 嘅需求大咗，數據中心同埋電網升級嘅需求亦都會增加。所以你見到喺美股市場 CAT 啦、Caterpillar 啦，都一樣係佢嗰個業績亦都提到，因為呢一啲嘅數據中心嘅建設增加咗，所以佢嘅業績做好。咁如果咁樣講，都係監粗連啊咁樣拉落去 AI 度嘅。咁呢個事實嚟嘅喎，呢個。因為 AI 嘅起源，跟住佢哋。咁你咁講啦，992算唔算啦？即係聯想算唔算同 AI 相關？聯想冇直接 AI 模型嘅喎，但係佢因為 AI 所衍生嘅一個升級潮，一個硬件升級潮，對佢嚟講係有一個明確嘅增長嘅。OK，因為我開頭咧你講到話佢關 AI 事，我就諗緊佢係咪有啲 AI 技術喺擺咗入去佢哋嗰啲電鑽入邊咧，或者成，跟住我就喺度拗知你咁諗啊！你知我嗰個諗法啦，咁樣，哇！今日都好多人喺度問啲問題啊嚇，好啊，一陣睇下先嚇。拉登股轉頭都會講噶 PLTR，咁可以再等一等啦，呢一位嘅朋友仔咁樣。咁喺另外咧呢一個 brand 入邊咧，其實佢都有另外一隻嘅電鑽嗰個品牌，你啱啱？點解你想推介下？唔係啊，我都想睇下，橫掂大家都講開呢隻啊嘛，呢一隻有冇見過？有啊，香港冇，香港唔興嘅。喺北美市場多，因為佢個定位係DIY。OK。咁你都見到啦，嗰架咩嚟啊？鏟草機。即係都係啲外國人會用。佢喺香港個 showroom 真係擺咗架鏟草機嘅，所以我見過呢架車。OK，香港 showroom 喺觀塘。唔係響葵涌。OK。唔係咁嗱，你啱啱有講過咧，話對於一啲股票咧係即係如果股東佢 sell 啦賣出咧，你就會比較擔心啦。但係如果呢一間咧，佢有講到話佢嗰個股份會回購㗎嘛，咁啊而家都回購咗4200萬美金啦。咁話今年6月其實都公布咗嘅話，為期18個月咧都會有個股份回購計劃嘅，咁啊大概用5億到啦。美元喎。係啦，咁而家就買咗4200萬㗎啦。咁你覺得如果咁樣睇，佢真係肯買翻啲自己啲股？咪先，佢買咗4800萬嘅港元喎。係。佢嗱，唔係美元4200萬。OK，佢4800萬美元，即係唔夠1/10啦都。咁佢手頭現金係有幾多？10.66億美元。係。係啊，咁佢即係用咗一半手頭現金去做一個回購。哇！咁其實個規模都幾大嘅。變相佢就喂賺埋賺，佢有好強勁嘅現金流嘅，因為佢用咁強嘅現金流，你見到上半年自由現金流係7.53億。係啊。全年之間就上調去到13億美金以上啦。佢有咁強現金流，亦都好多現金剩。咁暫時冇一啲好顯著嘅 capex 喺度，咁佢就攞嚟做回購。咁所以對佢個股價嚟講，又係另一個催化劑。我就係見同埋今日咧咁鬼大棍夾上去咧，咁啊埋單就143.8啦咁樣。咁喺呢一方面嘅話，大家雖然個業績都好靚啦，然之後今日又有一棍咁強勁嘅，咁大家喺部署方面應該係點樣部署咧？等佢有機會回咪追咯。即係回咗先啦。係啊，有機會回你就追啦。如果通常呢啲都會連續2棍咁扮上去嘅，跟住你回一回嗰啲位去部署咯。但係呢啲位先望佢有啲遲嘅，我覺得。係啊，不嬲都係一隻好股嚟㗎啦。好啊，咁啊嗱，你留意啊，你中意呢啲㗎？呢啲啱你長線啊嘛。長線現金流強嘅股份就係你要嘅嘢。但派唔派息啊？你唔好淨係諗住嗱，你唔好淨係諗住佢要俾白利息你。係，我知。keep 住俾白利息你，佢嘅增長一定慢嘅。明。係啦。即係點啊？你意思係陰？一定要唔可以咁樣講，陰啲咁升，唔可以咁樣講，悶住升。
去我都唔瞞住啊。係喎，其實。再長啲，你試下再長啲個圖，佢其實係好靚。OK。係啊。啊，最長。嗰個比較 extreme 啲咯。最長。係啊。不過唔係嗰段時間2022係啦，係嗰啊。個Covid啊嗰啲。嗰啲因素係啊。係啦，冇錯。咁啊喺而家呢一個時段嘅話咧，咁我哋就估值仲係好唔貴啊，廿幾倍 PE 喺佢歷史嘅 PE 嚟講算係平均嘅。咁我想問睇同類嘅板塊有冇人可以同佢爭一奪位咧？冇，你諗唔諗到？我就係諗唔到先。我一時諗唔到。好啊，如果諗到港股市場諗唔到。美股就 CAT 其實都係咁嘅 CAT。CAT 係做嗰啲。但係佢唔係都有電轉嘅咩？我記得我買過一啲玩具俾阿仔，都係嗰啲轉都係好似。喂，大佬啊，買玩具俾阿仔嘅咩？喂，買電轉嘅咩玩具？唔係啊，玩具跑成油呢啲賣㗎。OK。有㗎咁樣。咁咪電轉咯。OK。唔係咁嘅玩具咯，即係唔係真係。我以為佢係本身有一個即係實體嘅嗰樣嘢，跟住就出玩具版，即係好似 Dyson 嗰啲咧，有 Dyson 嘅吸塵機咁咪出個。唔係我諗有嘅，但係CAT 最主要嘅輯都係啲好似中國龍宮嗰一種機嘅。係啊。即係嗰啲骨。你諗下，你買一架同買一支電轉爭幾遠嗰個revenue size？貴好多。係爭好遠㗎嘛。咁樣。咁啊今日都好多人喺度留言啦，大家好啊，繼續可以咁熱鬧嘅討論下。啊係啊，因為marketing 有用到一啲嘅方法，哈哈。另外我想同你講一隻5號仔，5號仔咧其實之前出咗業績啊，不過拉翻近少少個圖。有咩好講咁好？啊之前你都有講過話呢個圖未走樣啊嘛。未走樣㗎。我就想知道咩叫走樣咧咁樣，再跌多骨。唔係你 plot 啲，你要 plot 翻啲平均線出嚟先得嘅。係。即係打我嚟啊！係啊，你方便啲啊嘛。我方便啲。係啊，咁啊喺大家即係喺阿森哥喺度搞緊嗰個嘅拖翻條平均線出嚟咧，講一講其實匯豐都公布咗上半年嘅業績啦，咁啊稅後淨利潤咧其實大增23%咧，去到153億美金嘅，同埋都有第二次中期息啦，咁啊0.1美金啦，咁另外咧其實都會有呢一個10億美金嘅股份回購計劃嘅咁樣，咁啊話希望可以喺第三季嘅業績公佈之前咧就完成晒呢一單嘅叫做股份回購啦。咁另外咧喺佢嗰個嘅營收方面咧，第二季咧就有去到191.2億嘅美金，高於預期㗎啦。預期其實得185.1億嘅啫。上半年營收咧就382億美金嘅啫，按年增長6% 啊。每股收益咧2.2毫美金，其實都高於預期㗎啦。預期其實得2.2毫美金嘅啫。另外就嗰個嘅銀行業務嘅淨利息收入啊，上半年啊其實係高達229億美金嘅，咁啊按年增長5% 咁樣。咁啊睇翻啲平均線啦，喺嗰個平均線上邊有啲咩？你見到穿咗條10天線嘅，即係啱啱 po 咗條10天線出嚟啦。咁但係其實佢下面20天啊、50天啊，全部都未穿㗎。係啊，咁仲有就係平均線最緊要就係整齊排列。長線要喺下低，短線要喺上高，呢個就係一個 up trend 嚟嘅。咁所以成個 up trend 佢係未破壞嘅。仲有就係睇埋 RSI 冇穿到50嘅，暫時嚟講 RSI 係58.8。係啊，咁佢起碼要穿翻50，你先叫做轉弱勢啊。咁但係唔好忘記喎，今年6月嘅時候，佢曾經穿過一次50個。係啊，咁嗰啲位你唔好當嗰個係相對強嘅指標，唔係一個買賣信號，而係一個強弱指標嚟。係啊，咁所以技術因素係咁咯。OK。咁最緊要就係其實市場點樣睇佢咧？市場就係渣打有嘅嘢佢都有咁掂啦，冇問題。渣打有嘅咩嘢啊？渣打嘅業績好嘛？OK。所以渣打嘅業績之前公佈出嚟好，大家亦都 expect 匯豐都唔會走樣嘅，咁佢哋而且出嚟冇走樣，咁大家就放心啦。放心咪好消息出貨咯。OK。你絕對係㗎，咁因為你計估值佢唔算特別平，唔係特別低層，唔係特別吸引。而家派幾多厘息啊？4厘息咋大佬。係，我記得上集都有同你講過呢個問題。係啊，你嚟到呢啲位，你仲想點啊？仲想人追佢咩？好難㗎啦呢啲位。咁所以高位會沽落嚟咯。不過就佢唔係一個轉勢嘅形態咯。係，因為你所有嘢都冇走樣。同埋最緊要睇翻你話啱啱講嗰個指標啦，RSI。RSI 相對強嘅指標啦。好，
咁啊今日都好多留言啦吓，咁啊都有問下你嗰啲美股啦，同埋又問下啲高盛啊、貝萊德嗰啲美股嗰邊。喂，講埋隻 lunch 嗰隻先啦，lunch 公佈業績有隻293嘅。係，我未講完㗎，其實我純粹係同大家講話嚟緊有個293都想同大家講埋先。係啊。咁啊，再講美股，因為咧293咧喺而家嗰個情況咧，即係我自己個人啦，我自己個人嘅覺得而家坐得冇咁舒服啊。點解咧？冇同你講過咩？冇啊。嗰啲位好窄啊嘛，即係我係窮。你咪坐 Hong Kong Express 啊？唔係啊。咩啊？國泰啊。我過親新加坡都係坐293㗎，都坐國泰㗎 ，OK 㗎。但係好窄喎。好窄咩？好窄喎。係咪坐321 Neo 啊？我唔知啊，其實我冇乜點樣理過啲機型，但係我覺得以前嗰一種舒服啲咯，啲棉又舒服啲啦，冇咁硬骨骨。但睇你以前到幾時啊 ？BB 單位歲數嘅時候。我唔記得嗰陣時我冇坐過飛機。10零歲。我第一次坐飛機係10幾歲嘅。10零歲嗰啲都有回憶嘅咁樣，我就覺得好似舒服啲咁樣咯。咁啊，年代太久遠唔講啦，因為而家都冇相關嘅飛機服役緊啦。冇㗎啦。冇㗎啦，嗰陣時嗰啲747而家做晒貨運㗎啦。我就覺得，即係運貨嘅。係啊。嗰啲貨機。國泰咧係 Airbus 係嘅，係空中巴士係嘅。佢係比較多空中巴士嘅機。佢最旗艦最大嗰啲機咧係全部空中巴士嚟嘅，冇波音嘅。係。波音嗰個旗艦係787啊嘛。國泰冇嘅。國泰嗰啲全部都係 A350嘅。咁 A350其實係 reasonable 啦，我唔講好舒服，唔講好闊啦，喺行內即係喺業界比咧，同級嘅航空公司比一啲，即係洲際嘅航空公司比咧，佢唔係最闊嗰間，但係亦都唔係最窄嗰扎。最窄就係嗰啲歐洲嗰啲航空公司比較窄。咁但係 Hong Kong Express 嗰啲咧？Hong Kong Express 通常都係啲A321 Neo 嚟嘅，即係都係 Airbus，但係就嗰啲叫集體客機。集體客機意思即係中間有一條走廊。係冇大客機㗎嘛。係啊。好啦，咁我哋唔研究機型啦，研究嗰盤數先啦。你講香港 Express 啱，Hong Kong Express 啱啦。佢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嚟嘅，因為你見到佢之前出咗盈喜嘅，大家都有啲預期嘅。咁同埋我都喺 Facebook 講過啦，Hong Kong Express 係一個好重要嘅催化劑，大家一定要留意呢一點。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但係你睇呢份業績亦都明顯睇到嘅。佢嘅營運虧損，舊年同期就5.24億。今年咧呢份業績咧大幅係收窄去到7300萬港元。係啊，佢個收窄幅度係非常之大嘅。你個載客量其實增長唔多啦，9.8% 啫，去到416萬人次。其實佢係一個好明顯嘅 right track，去緊一個轉虧為盈嘅一個軌跡嗰度。係啦，咁呢個一來啦，二來其實唔好忘記喺4月份嘅時候，Hong Kong Express 係 cut 咗航班。即係話佢 cut 咗航班嘅情況之下，個收入都有所增長啦。但係喺 cut 航班嗰個問題嗰方面咧，其實好似對於佢嚟講唔係好大影響，同埋係對於我哋呢啲顧客有影響啫。係咩？有影響咩？唔係，我聽聞有啲 friend 咧話買咗啲plan 咗，已經買咗機票去泰國啊嗰啲，係俾人 cut 咗㗎嘛，然之後成個行程都要改咯。OK，因為油價高係咪嗰陣時？係啦。OK。油價高，跟住 cut 咗航班，咁點啊？賠翻咩俾佢啊？一係就改航班咯。咁咪改航班咯。一係唔係？但係因為你連帶好多嘢㗎嘛，你有酒店啦，你又有可能 book 車啦，有餐廳啦咁樣，咁就好煩咯。對於可能呢個係廉航嗰個風險啦，係嘛？係啦，咁最慘係廉航唔平啊嘛。我就比較少坐 Hong Kong Express 嘅。係啊。冇，佢買國泰喎。國泰。咁但係我而家講緊 Hong Kong Express 喎，大佬。國泰唔會因為你可能唔係講緊同一單嘢，而家係講緊4月份嘅時候，因為油價高而個航班佢直頭 cut 咗佢。但係國泰咧，佢係會將油價上升嘅因素轉嫁俾消費者嘅，佢會加燃油附加費嘅。係咁，佢 cut 航班可能就係其他因素，例如颱風啊、天氣啊呢啲因素。係，所以有少少唔同。係。咁香港快運就正係佢 cut 咗航班，佢個收入都有所增加，個載客量亦都有所增長。呢下好，呢個係做得好犀利嘅。咁另外佢個貨運亦都係佢又係受惠 AI 喎，講緊佢個業績有講㗎，佢係嗰個收益係增長24%啦，個貨運收益。當中係數據中心同埋 AI 熱潮帶動高價值科技產品嘅航空貨運需求。咁其實係嘅，呢一啲嘅產品好多時都係會揀空運就 rather than 一
一個即係船運嘅。係。因為個貨價佔佢唔係好多啊嘛。嗯。係啊。咁啊，但係仲有咧，喺 Hong Kong Express 嗰方面嘅話，啱啱講完貨運㗎啦。咁我再講埋個客運啦。好國泰嘅客運咧，其實你見到個收益係升咗亦都多嘅，26.3%，去到即係432億。呢個當然係佢最主要嘅收入啦。我啱啱亦都貢獻咗幾千蚊嘅，因為我 bid 咗個 upgrade。我都冇諗住中。費事將呢樣我都冇諗住中嘅。同大家講。係嘅，我冇諗住中嘅，諗住應酬下啦，因為我要買機票俾屋企人啦，咁啊長途機由去搭 econ 嘅，咁 econ 咧，咁去嗰程咧，佢又阿支阿佐啦，又話攰，又話瞓唔着，又話成啦，好啦，咁我諗住，係咁意，即係暑假好貴㗎嘛，大家知道。順仔。係啊，做下樣啦，咁啊 bid 下啦，點知真係中。係。真係中嘅話就要俾錢啦。但係而家其實都係俾多幾千蚊。幾千蚊。其實都平過你就咁現兜兜買。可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因為你現兜兜買嗱，我當你現兜兜買一張咁長程嘅機票，大概3萬蚊左右啦。喂，大佬你雖然你係舒服啲，但係你個名都係叫 econ 噶嘛。我都唔講商務啦。咁你買張 econ 其實講緊萬頭啦，呢啲季節大概。係差唔多。係啊，咁你除翻開，其實都差唔多啦。咁但係冇啦，呢個總之我就貢獻咗幾千蚊落去佢個客運嘅收益嗰度啦。喂，但係最緊要搭得開心，同埋搭得舒服。唔係我搭嘛。OK。唔係，但係國泰我有樣嘢咧，即係雖然講話佢坐得唔係好舒服啦，近呢幾年，但係有樣嘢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嘅，就係有一次我去日本咧，就咁啱香港打8號風球定唔知10號風球，我翻唔到嚟嘛。係。咁跟住唔知係咪咧？佢嗰班機嗰啲資料庫咧，其實 detect 到我又帶咗一個小朋友嘅。係。咁跟住咧，佢會有個 priority 嘅機制咧。當然啦，就俾啲專上嘅客戶，即係first class 啊、business 嗰啲，係搞掂晒佢哋，安排咗佢哋搭第二班機先啦。係。先到我哋呢啲平民基層咁樣噶嘛，即係搭 econ 嗰班。咁但係我 so far 都好快地，佢都幫我安排咗第二班機咯。咁我就覺得都開心舒服嘅呢樣嘢。呢個就可能係傳統航空公司相對於廉航嗰個優勢嘅。所以我唔敢買廉航咯。即係我意思係我。唔係廉航，你一定要個價錢平到可以彌補到。係啦。一啲風險。因為我記得上次就係嗰單嘢咧，我有啲朋友又係買咗廉航啦，咁同我同一個 case 就係佢係俾人 cut 機嘅。係啊，cut 你就 cut 你㗎。跟住佢就要即刻撲機。咁同埋早排我有冇 weekend 過咗日本咯？你都見到啦。佢話 delay 嘅 delay，佢點解 delay？因為佢唔夠機。係因為空氣差，因為天氣差，所以佢唔夠機啦。天氣差，你一有啲機降落唔到，因為我原先飛嗰架去咗深圳。係。咁佢就要喺澳門調架飛機過嚟。係。咁呢啲全部都係時間嚟嘅，咁啊搞咗4個鐘啦。但係唔係應該 arrange 好㗎？就係唔夠機啊嘛。OK。咁廉航係咁啦，因為廉航係隨到隨走噶嘛。明白。同埋廉航佢哋成日都有個唔知好似有個暗碼咧，就係你咁平就係要忍受呢一啲㗎啦咁樣。你可以咁講㗎。係啊。歐洲有單嘢喎，歐洲最出名嘅 Ryanair 啊。你聽過一定？佢早排係有單嘢係呢個唔係因為佢係廉航，所以佢要忍受啊。係。純粹係你講起我諗起。佢起飛嘅時候個窗爛咗，飛機個窗爛咗會點啊？出面嘅氣壓好低㗎嘛，出面嘅入邊氣壓高㗎嘛，咁佢就扯個人出去，但係跟住佢老婆死命咁扯住佢嘅腳啊嘛。好似我記得呢單嘢。係啊。但係好誇張。好誇張啊！但係你想象唔到係一架你隨時有機會搭佢飛，你要唔係一架第三世界國家嘅航空公司喎。明啊。係啊。但係點解會爆咧？嗰個機嗰個嗰個窗。蘇花我都唔知道。OK。係啊。好，咁啊，國泰就係咁啦。你問我國泰嘅話，持續向好中咯，我會話。咁同埋佢嚟緊嘅最後一個催化劑，就係嗰個香港快運真正轉型嘅時候，佢個股價係會有條件再爆上去嘅。咁可以再睇下而家我哋嗰個，唔係不過都比較睇好嘅咧，就係因為近排啲旅遊業咧，其實都翻嚟啊，我覺得嗰個感覺。旅客多咗咩？我覺得都係啊。都係啊。喂，灣仔以前咧夜晚黑啦，8、9點，其實講緊7、8點到啦，已經好靜。係咩？但係呢一排咧係可能去到9點、10點度啦，
合和嗰方面嗰邊嗰啲 area 咧，以前係水靜河飛㗎嘛，而家開而家啲咩啊？都嘈到飛起啦，好似酒吧啊、火鍋店啊哦嗰啲咁樣咯。利東街嗰啲又係多人行咗啊咁樣。 ，OK，係啊，啱啱阿 Ryan 就係講瑞安航空咁樣。係啊。冇，我未睇過佢嗰個。其實呢個係咪官方譯名嚟嘅？我真係唔知。係咪？但係咪 LUV 啊？因為啱啱有個觀眾咧話俾我哋聽，係咪呢個啊？唔係喎，好似唔係我唔講股票啦，呢度我哋講翻其他個美股啦。好啊！喂，呢啱啱咧都有我哋啲朋友講咧話咩低迷太空啦，雖然就冇講到我想你講嗰只嘅，咁佢講咗其他，佢講咗其他嘅股票，咁但係我就唔講其他股票住，我就想你講我嗰隻先，因為咧今日咧唔知點解咁多人咧問問題咧，好似大家都對於呢個業績期咧都幾有盼望咁樣啊，咁我想你講一講嗰個 SpaceX 啊嘛。 SpaceX OK。係啊，因為咧 SpaceX 咧其實自從買咗之後咧，第一份業績，佢公布咗第一份業績。係啊，你點樣睇呢份嘢啊？份業績就係等於我啲做埋添，不過算啦，冇得咁樣講嘅。等於咧你屋企咩啊？你好努力咁喺度揾錢，個人工又有得加，又升職，又唔錯啦。咁跟住，但係你屋企個老公咧就係咁喺度嗱，佢唔係爛賭喎，佢亦都唔係爛滾喎，係唔係掛住玩喎，而係佢有啲夢想去追尋，係佢不斷咁樣去投資。係呢個係佢，即係呢個係 SpaceX 個故事。係。係啦，點解咁講？因為好簡單啦，佢賺錢㗎，佢咩嘢賺錢啊？我知。係。Star Trek。Starlink。Star Trek 係咩咧？啊，唔係。Star Trek 係一套電視劇。電影嘅。一套電視劇。係。電視劇。Star Wars 先係電影啊。唔係，我唔係跟索索買啊，冇跟索索買，我係佢一上市嗰日咩啊？你冇聽到咩 Gary？我話佢一上市嗰日我就仲記得係搭飛機嘅。咁冇嘅，跟住即刻買咗先。唔係淨係佢買㗎嘛，大把人買㗎。係。嗱，係啊。純粹係因為我呢刻好似冇嘅 SpaceX。你未買係嘛？我冇啦，總之。我純粹係中意太空。同埋中意 Elon Musk。我中意佢呢個業務組合。業務組合就係佢識得用一樣賺錢嘅嘢去養佢一啲夢想。係。係啊。係啊。佢個賺錢嘅嘢就係 Starlink。係。同埋 Starlink 係一樣好犀利嘅嘢嚟，要記住。你嗱我嘅 experience 啦，我早排去歐洲啦。咁去歐洲我去中東轉機嘅。咁你諗下香港去中東嘅話係會經過咩地方？一啲南亞嘅地方。係。咁其中一個國家咧，冇 Starlink 覆蓋嘅，佢唔係冇網絡喎，而係佢係因為一啲原因咧，佢係 cut 咗 Starlink，佢唔提供 Starlink 嘅服務。即係話個飛機一踏入呢個國家嘅國界咧，你即刻睇唔到波啊，即刻睇唔到直播啊，即刻上唔到網嗱。但係喺其他地方，包括喺印度上空咧，我喺度睇緊 Netflix 嘅。係啊，我用 iPad 睇緊自己嘅 Netflix 啦，我用個飛機嗰個 mon，我睇緊唔記得 BBC 定係睇緊波唔記得咗，係直播嚟嘅。咁非常之流暢。即係話Starlink 係可以控制住資訊是否流通呢一樣嘢，喺你可以想象喺過去10年同未來10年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權力嚟嘅。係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力嚟嘅。同埋我覺得打仗對於佢嚟講都係即係呢個係一個。係啊，咁你一啲網絡覆蓋冇咁多嘅地方，其實 Starlink 係一個決定性嘅一個關鍵因素嚟嘅。所以淨係計呢一嚿嗱，呢一嚿如果你話睇佢個分佈收入啦，你見到嗰個收入就增長6%，個營業利潤額咧係增長8%，去到16億5,600萬美元，用戶係突破咗1,200萬嘅。咁而佢嗰個Starship 啦，咁更加獲得美國軍方 Space Force 咧超過60億美元嘅訂單。呢一嚿嘢完完全全就係幫佢印銀紙嘅，即係就好似你咁嘅角色啦。咁至於喂，好似我咁嘅角色，賺錢啊嘛。OK，係呢個舉例，等大家容易明啲。咁你個 Space 咧就係喂屋企好有夢想嗰個老公。咁佢就佢其實期內都會有收入嘅，收入咧係9億6,200萬美元，咁啊增長咗30%嘅。咁但係佢嗰個 Starship 嘅 V3研發加速咧，營運係虧損咗5億幾。呢個其實冇辦法㗎啦，你為你嘅夢想咧，你總要即係埋單㗎啦。咁但係喺蝕5億幾對於佢嚟講都唔係一件咩事咧。
當然啦，咁但係你要做一啲 capex 先，呢個先係錢嚟㗎嘛。係啊，你睇翻佢個手頭現金咧，嗱，佢因為啱啱上完市，所以佢1000億嘅。係。咁但係咧佢仲有就發債咗250億，咁但係個 capex 係183億喎。喂，你唔好忘記佢個季度總收入係幾多先？78億。咁其實佢個 capex 係大家比較憂慮啲嘅地方嚟嘅。係啊。但係佢預計自己都可以去到2023年去到1萬億美金。市值係嘛？年度收入。年度收入。係啊，年度收入。呢個我唔係太擔心啊。OK。係啊。咁佢嗰個 AI 業務你有咩睇法咧？都係 capex 嘅問題。係啊，因為你呢個真係超級燒錢引擎嚟嘅，單季 capex 高達係158億咁多。係。因為佢要起嗰啲 AI 數據中心啊嘛。咁但係當然啦，你啲夢想最終實現嘅時候，嗰陣時就係稱霸嘅時候咯。係啊，我諗買得 SpaceX 嘅人唔係睇數，唔係單睇數，大家係一個信念，係睇佢撐到幾耐嘅。係啊。撐得過就係天堂㗎啦。係啊，同埋我記得想當年啲人買 Tesla 都係咁樣嘅啫嘛。係啩？係啊，即係。我唔係當年買 Tesla 嘅。你係呢個年代買 Tesla 嘅人係咪？10年前我有買過 Tesla 嘅。係嘅。坦白講嗰陣時唔係咁多人買 Tesla 嘅。你講股票啊嘛。股票係。係啊，冇乜人買㗎。係啊。我記得就係。嗰陣時嗱，我都唔係第一批嚟嘅，我係真正見到 Tesla 架車，我覺得哇犀利喎，呢個係勁喎。跟住嗰陣時先再買。係啦，先買 TSLA 嘅。但其實嗰陣時佢走出嚟講 Tesla 部車嘅時候，啲人都笑㗎啦。係咩？係啊。點解笑佢咩？電咯，即係以前嗰個年代嗰啲，咪即係。你講第一架係講緊 Roadster 定係講緊 Model S 先？總之佢啱啱一開始講嘅第一架咯。第一架係笑嘅，係唔買得嘅第一架。跟住去到 Model S 就係爆紅嘅。同埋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我老豆咧都會笑啲電車咧，話啲電車咧，行兩下就冇電咁樣。因為嗰陣時嘅電車係啊嘛。係嘛？係啊，跟住去到 Model S 就同你證實咗唔係咯。但係你以而家嘅標準去睇翻當年 Model S，佢都係行200幾公里啫嘛。係啊 Elon Musk 都有出過部農夫車嘅。佢話銷量連當初吹嘅1/10都冇咁樣。農夫車好似都冇乜聲氣㗎。同埋都唔關香港事啦，都唔係香港。唔係啊，你講緊價，你講緊價乜嘢？唔係佢真係唔係有出到一啲真係貨車㗎，嗰個 Cybertruck 唔係農夫車啊 ，Cybertruck 還 Cybertruck。好咁啊喺而家 SpaceX 嗰方面嘅話咧，其實目標啦，就喺2027年8月咧，其實都會將個 Starship 咧再發射個頻率咧會提高到每日最少1次啊！所以咁啊死㗎！係啦，呢一個我就係想問啦，錢嚟㗎喎！如果佢咁樣提高每日1次嘅話，就係咁啤啤聲㗎咯喎！係啊，你諗你啊！我又唔係股東，我唔係好擔心。佢諗佢啊，係咁樣。唔係，不過我都唔係買咗好多啫，純粹都係參與下，同埋喜歡呢個太空夢啊嘛。咁買啊！買啦！再買。O K 㗎，係啊。佢再兜先得唔得？係啊，我唔係玩㗎，我真係覺得 O K 㗎。係啊，同埋我都要扣翻低啲個成本價咁樣。唔好諗。講笑咁樣，咁啊另外咧，仲有一隻咧。你溝小米我真係。我唔使溝㗎啦，小米。你又好彩零成本啫，大班要溝啊小米。佢哋買得遲啊，真係。但係嗱，講埋呢個啦 ，PLTR 啦 ，PLTR 咧其實就公布咗第二季嗰個嘅業績啦，收入咧就增加咗93%勝預期嘅，按年增長93%去到19.35億美金啦。市場預期係18.12億嘅啫，咁啊調整每股盈利咧就0.415個美金，咁啊跟住其實琴日公布咗個業績之後咧，其實一夾咧就夾到個股價去到162.666，升咗，我記得好似2成9㗎。係啊，咁利申啦，我自己有啊。係。我琴晚亦都加咗嘅。係。係啊，當然計估值佢好貴嘅。係啊，佢3000幾億美元嘅市值。季度總收入你當佢20億啦，咁你計翻都係80億一年。我比較你100億。其實佢市銷率係30幾倍喎，市銷率嚟講好貴嘅。咁但係冇啦，你喺呢啲市況，咁我睇股價嘅啫。同埋我其實個成本係非常之低，我喺琴晚交啲嘅，梗係個成本唔低啦。咁但係我本身個成本低啊嘛。
所以由佢㗎啦，我之前都同你講過啦。咁但係佢有一樣嘢好就係、佢隻輕資產股咧，佢係冇乜資本開支嘅。係佢資本開支係極低嘅。咁呢個就同而家嗰啲科技巨頭嘅分別就喺呢度咯。係啊。咁同埋講緊咧，佢而家嗰個嘅好重要一樣嘢。商業收入。係啊，商業收入冇錯 exactly。佢商業收入就係佢點解爆升到咁嘅一個亮點。係因為你見到佢嗰個US commercial 嗰一 part 嘅收入咧，係按年增長1.5倍，去到7億6400萬美元。咁呢個就證明咩咧？證明佢 AI platform 咧喺美國企業界嘅變現能力好強。可能你都會見識到嘅，有時哇用 AI，我哋用 AI 喺我哋嘅商業世界度，我哋要商用化我哋嘅 AI。講嘅嘢唔通下下都淨係用個 chatbot，淨係識用個Gamma 或者係個 Canvas 嚟砌 PPT，喂咁就用咗 AI 㗎啦，我哋唔係。AI 係真係要喺成個業務過程當中係改善成個效率，呢個先至叫有效益嘅。但係喂談何容易啊！我哋即係可能我哋受嘅訓練，可能係個 media 嘅訓練，一個普通可能 finance 嘅訓練，其實 AI 係另一個世界嚟㗎。你要點樣將佢 apply 響一個商業過程入邊係一個專門嚟。咁呢啲公司就係提供呢一個服務啊嘛。呢個就係佢值錢嘅地方咯。係。同埋而家咧，其實佢仲有係咪？你之前有講過軍方都係繼續用緊㗎嘛？咁當然啦，但係嗰個就一如既往地強勁，亦都係佢護城河。但係嗰個係軍方。而家佢以往大家批評佢一樣嘢就係佢 commercial 嗰 part 弱。咁但係而家佢就證明咗我 commercial 嗰 part 嘅收入增長勁。但係咧，而家咧講緊話嗰啲 AI 咁鬼盛行嘅時候咧，其實對於 PLTR 呢樣嘢有冇啲咩影響，或者其實有冇一啲叫做催化劑咧？係啦，我就講咗咯，就係 AIP 嗰 part 啦，AI platform 呢一 part 就係市場所需要嘅嘢嘛。係啊。好啊，咁啊喺呢一方面嘅話咧，大家咧如果有咩嘅問題咧，其實都可以繼續咧喺我哋重溫嗰邊嗰個留言板嗰度咧係繼續留言嘅，咁啊可以重溫翻我哋今集嘅節目啦。另外今日咧好多謝晒大家咧喺呢一個嘅留言板度咧留咗咁多嘅問題，但係真係有啲答唔晒啦，咁啊可以有啲真係唔識答。係啊，同埋問得咁深嘅咁乜嘢？深嗰啲半導體 ETF 啊，韓國 ETF 啊嗰啲。咁呢啲 OK 嘅，冇問題冇問題，但係唔夠時間啫，呢啲純粹係。好，咁啊，同埋唔好太刁鑽，因為電光火石咧，你睇到阿 Sa 咧都要用好多時間去睇。同埋望一望大家嗰啲留言。係啊，你問得直接啲就得㗎啦，有陣時。係啦。係。咁啊，當然啦，歡迎你喺度吹水，冇乜問題。冇錯。大家鬥吹嘅啫。唔好就係咁爭問問題啊嚇咁樣，可以傾下偈咁樣，拉近下個距離啦。咁啊 PLTR 賺晒口碑嘅係啊，冇錯。同埋阿 Gary 話覺得呢一隻簡直係好似送錢咁樣送。係咯，咁啊好啦嚇。係嘅，但係我冇套現過，咁點算咧？慢慢咯，慢慢咯，咁樣好啦，咁啊多謝晒咁多位啦，下個星期咧我哋都會繼續星期三咧同大家見面嘅，咁有啲咩咧喺重溫嗰邊嗰個留言板度繼續留言啦，同埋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嗰個嘅連結嗰度咧進行一個艾德嘅開戶優惠啦，因為近排咧都有幾多嘅優惠送俾大家嘅，咁大家可以隨便去睇一睇啦，我哋再下個禮拜睇埋嚟揀啊嘛，係啦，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